你有冇曾經有一啲嘢好想做，但係最後都係冇做到，甚至乎係放棄咗？或者係你原本想擁有更多，或者係更好，但係你成日都會去否定自己，覺得自己唔值得擁有咁多。如果你曾經為咗一啲人或者係一啲事而放棄咗自己嘅興趣、工作，甚至乎夢想嘅話呢，咁以上嘅情況可能同你缺乏自我肯定感係好有關係嘅。咁大家好，我係你哋嘅梁 Sir， 歡迎大家收睇《與拐杖看世界》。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一本書呢，就叫做《鋼鐵般的自我肯定感》啊。咁呢本書呢，就係一個日本人寫嘅，其實我都幾中意日本人嘅嗰啲精神啊，或者係佢哋做事嘅方式嘅。咁再加上呢本書嘅作者呢，就同日本嘅經營之神呢，稻盛和夫呢有啲關係嘅。咁所以呢，就促使我呢就去攞呢本書嚟睇啦。咁我今日呢，想講本書入邊其中嘅一個幾大嘅 topic， 就係究竟咩嘅因素令到我哋係缺乏自我肯定感嘅呢？我相信好多人呢都會好認同自己，就係我對自己嘅睇法，咁好影響緊自己，無論係學習、工作，甚至乎係人際關係嘅。咁所以呢，我陣間呢就會講呢本書入邊提出咗嘅4個原因，好大嘅4個原因就係影響緊我哋自我肯定感啦。咁我而家呢會逐一去探討下究竟呢4個原因點樣影響緊我哋自我肯定感嘅。咁首先呢，第一個原因就係他人對自己嘅評價。我想大家去諗下呢，唔知你哋喺從小嘅教育入邊呢，父母呢有冇去教你一樣嘢，就係我哋呢要做到呢啲嘢，咁呢人哋就會稱讚我哋噶啦，或者呢老師要我哋做某啲嘢，咁老師呢就會稱讚我哋噶啦，甚至乎係我哋要做一個俾別人喜歡嘅人。如果有嘅話呢，其實某程度上呢就係影響緊你對別人對自己嘅睇法。咁你試想像下，如果我哋有呢個嘅觀念嘅時候，其實唔係一件錯嘅事嚟嘅。但係如果我哋過分地去認同別人對自己嘅評價嘅話呢，如果好嘅話，梗係冇問題啦。但係如果唔好嘅話呢，我哋就會開始去否定自己啦。咁就會影響我哋自我肯定感。咁所以呢，慢慢呢就會令到我哋形成咗一個行為，就係我哋做所有嘅嘢都係為咗取悅別人。咁所以如果你有呢種嘅情況嘅話呢，你嘅自我肯定感呢一定係唔會高嘅。咁第二個嘅因素呢，就係與他人比較。咁我相信喺香港嘅呢個咁競爭嘅社會，與別人比較呢都無可厚非㗎啦。可能甚至乎喺你讀書嘅時候就係一定要入名校，出到嚟社會做嘢一定要揾份最好嘅工作，甚至乎呢你一定要係娶個最好嘅老婆，等等，所有嘅嘢呢，其實我哋圍繞都係好似要揾最好嘅嘢。其實揾最好嘅嘢係冇問題嘅，但係你有冇留意到最好嘅嘢唔一定係最適合自己嘅嘢嚟㗎？咁所以變咗我哋不斷去尋求最好，就係不斷去同人哋比較，即係點為之最好啊？就係差過我哋嘅人就為之最好咯。咁其實就會形成呢一種心態，就係往往好似呢個世界好大，點樣比較極你都唔可以成為最好，咁就會令到自己好辛苦，就會不斷去貶低自己嘅價值，令到自己嘅存在價值好低好低。我有一個例子想同大家少少分享嘅，就係當我拍呢個 YouTube channel 嘅時候呢，最初嘅時候嗰個心態就係，好多好叻嘅人都拍咗好耐啦，佢哋又口才又好好啦，佢哋可能又會有好多嘅專業知識啦，咁我憑咩啊咁樣？咁你有冇留意到啊？其實我就係將當時嘅自己攞咗去同佢哋比較，咁然後我自己之後去審視自己其實我有啲咩價值呢？我自己有啲咩叻嘅地方呢？咁我自己就去諗，
其實都總有啲需要我嘅人係會鍾意我嘅 channel 嘅，而鍾意佢哋或者其他人嘅 channel 嘅嗰啲人呢，唔一定唔會睇我嘅 channel， 但係佢哋俾到第二啲價值俾其他嘅人，唔代表我係冇價值嘅。咁當我明白咗呢一樣嘢嘅時候呢，咁我就會去問我自己，我能夠為大家帶來啲乜嘢價值，甚至乎我俾到啲乜嘢大家啦。咁就會令到我個自我肯定感呢係由自己提升咗嘅。咁第三樣嘢呢，就係成功同埋失敗嘅睇法。咁而家我想喺度問大家啦，有冇一個人係可以完整地解釋得到點為之成功，或者點為之失敗？我相信喺呢個世界入邊都冇一個人係可以好肯定話俾你聽，我係好成功。哪怕而家好似好成功嘅嗰啲人，佢哋都唔會咁樣講嘅。咁即係話成功同失敗係冇一套嘅 formula 或者冇一套嘅程式去定義佢嘅標準。咁所以好多人呢就錯誤地去解讀或者係解釋咗成功或者失敗。我舉個例就係讀書一定要點樣啊？入名牌大學，咁然後出嚟做嘢就一定係入一啲好犀利嘅公司，甚至乎係我要揾一個好高嘅人工。其實觀點冇錯，但係同樣地係咪適合你呢？我以前去一啲學校度分享呢，咁啲學生呢就會問我，都會問我咩為之成功。咁然後我都會問翻佢，其實你點定義呢？咁學生曾經有個學生就同我講，就話阿 Sir， 我唔會成功噶啦。喺學生嘅時候我都幾震驚。咁我問佢點解，咁佢就話我三無咯。其實咩三無呢？原來就係冇希望、冇能力同埋冇人幫。咁其實佢哋某程度上就同成功同失敗掛鈎咗。佢冇去好好審視下自己有啲乜嘢，而家佢嘅呢個人嘅呢個存在有啲乜嘢，咁就導致佢呢對成功同失敗嘅呢個觀念錯咗嘅時候呢，佢喺佢嘅後面嘅嗰個方向入邊呢，佢就會好迷失啦。咁而令到佢嘅自我肯定感嘅呢個價值都會好低好低好低。好啦，咁第四樣嘢係咩呢？突發事件。突發事件呢，本書佢就舉咗兩個例子嘅。咁第一個呢，就係你係原本一個好健康嘅人，突然間病咗，咁然後呢，你就會覺得好似世界末日啦，你覺得自己一無是處啦，所有嘅嘢呢都好似做唔到啦。咁第二個嘅例子呢，就係六合彩，我相信好多人都有買啦，好多人都希望中啦。咁然後本書嘅例子就係，如果你覺得自己中咗六合彩，你就成為一個好有能力嘅人，或者係自我肯定感無端端提升咗嘅話呢，其實某程度上你好快就會因為呢一樣嘢而否定自己噶啦。本書入邊都舉咗一個例子，就係根據研究嘅顯示呢，好多中咗獎嘅人呢，佢哋喺若干年後呢，佢哋都會係用晒所有嘅錢，甚至乎係變成負資產嘅。跟住之後，佢哋嘅人生就會開始去不斷否定自己，咁同自我肯定感都好有大嘅關係嘅。咁而我突然間就諗到一個例子，就係我相信大家都有經歷過，就係疫情啦。疫情咧，我相信都會令到好多人嘅工作，甚至乎係佢原本可以做嘅嘢都做唔到啦，都會令到好多人喺呢個時候自我肯定感係下降得好緊要嘅。喺嗰陣時，我自己都係。如果有睇我上一條片嘅朋友仔呢，咁你可以不妨去睇翻我上一條片啦。咁跟住呢，我哋就應該要去審視一個問題啦。我哋嘅人生係咪淨係集中去做一件事呢？同埋我哋嘅人生係咪淨係應該去欣賞自己只能夠做到一件事或者做好一件事呢？咁所以呢個問題係好值得我哋去諗嘅。我哋嘅人生唔係淨係工作，唔係淨係家庭，唔係淨係
我哋嘅夢想，或者係我哋嘅成就，其實佢係好多樣嘢綜合而成，去塑造我哋嘅人生噶嘛。咁如果我哋被一件事去否定咗，而就覺得我哋嘅人生係冇希望嘅，咁其實你嘅自我肯定感呢個價值就會好低好低好低，咁都會幾影響住你成個人生嘅自我肯定感高高低低嘅。咁所以咧，我哋全部咧都好似係因為外在嘅因素而去影響住我哋入邊，你可以話係情緒嘅變化又好，或者係對自己嘅睇法又好嘅一個改變。咁其實都幾影響我哋每一日嘅生活嘅。咁而喺書入邊佢提到嘅自我肯定感呢，係咁樣去解釋嘅，就係話呢，你係完全接受一個唔完整嘅自己，而且你係好包容佢嘅，不論你係有能力又好，冇能力又好，你咩年紀都好，你乜嘢身形都好，你乜嘢健康都好，等等，你都係會好接受喺當時，嗱，記住係喺當時嗰一刻嘅你自己嘅。如果你係好接受，甚至乎好包容喺當時嗰一刻嘅你自己嘅話呢，咁你就會好欣賞你自己當時擁有啲乜嘢，而去審視自己喺當時缺乏啲乜嘢，而需唔需要去揾別人幫手。咁佢書入邊有一個例子嘅，咁我覺得其實都幾啱嘅。佢就係話我哋當有小朋友初生嬰兒嘅時候，其實呢個嬰兒啊嚇，雖然佢係一個生命，但係你可以試想像下，佢唔識講嘢啦，佢又冇自理能力啦，佢只係識得喊啦，只係識得肚餓啦，只係識得粗俗啲咁講就係餓啦。其實佢咩都唔識㗎喎。但係我哋父母，甚至乎我哋身邊嘅所有人，對所有嘅嬰兒都存在一份無條件嘅愛，而呢份無條件嘅愛呢，係全然地接納同埋包容嘅。咁彷彿呢，就好似呢每一個嘅新生命呢，都好似話俾你聽，喂，你好似應該要去審視下自己，究竟你存在嘅價值係啲乜嘢啦。咁其實我覺得本書雖然舉咗一個看似好簡單嘅例子，但係其實都係一個幾值得我哋去思考嘅一個問題嘅。我哋受住傳統嘅屋企啦，受住一個有框架嘅教育啦，甚至乎受住一個有限制嘅社會啦，全部都係話俾我哋聽，我哋要點樣呢？我哋要係好追求安全、追求安穩，而我哋係好困難地先可以面對一個叫突破或者係成長嘅。咁所以慢慢咧，就會令到我哋咧永遠都係只係向外係乜嘢咧？尋求別人嘅認同，甚至係尋求別人嘅期待，而呢個期待就係他人想我成為嘅嗰種人。而我哋好多時都好少花時間去問一問自己，究竟我係邊個？我而家喺度做乜嘢？我嘅自我肯定價值係建基於邊一度？其實我哋好少去問自己呢啲問題嘅。咁所以本書呢，佢就正好帶出呢4個因素呢，去俾我哋思考一下，究竟我哋係受住邊一個因素嘅影響，而令到我哋嘅自我肯定感降低嘅。但係我發現，如果你個自我肯定感係高嘅話呢，其實你反而係會更加愛你身邊嘅人，甚至乎係更加愛惜你自己，而你所做嘅所有事都係你自己中意嘅，唔需要受別人嘅束縛，而你都會好欣然去接受他人嘅一啲意見嘅，甚至乎你好清晰自己你係做緊啲乜嘢，咁你就會去否定一啲你唔中意嘅嘢，或者係你唔專長嘅嘢，而去做一啲你好叻嘅嘢，甚至乎係你中意做嘅嘢。咁其實你就會
有一個好高嘅自我肯定價值，而唔被受外在嘅一個環境，甚至乎世界，甚至乎人去影響你嘅。咁本書入邊嘅喺最後，佢都有教一啲實質嘅改變啦，甚至乎係提升自我肯定感嘅方法啦。咁而我自己咧都有一套嘅心得，甚至乎一套嘅教學嘅。咁我都好希望咧之後有機會將佢拍成另一條嘅 YouTube 去分享俾大家，等大家咧可以按住嗰啲步驟去提升自我肯定感嘅。咁喺最後條片，我都想大家去問自己一條問題。咁嗰條問題就係，我想問下大家，其實喺你嘅人生入邊，陪伴得你最長時間嘅嗰個人，究竟係邊個呢？如果你揾到呢個答案嘅話，恭喜你，歡迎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會有一個更好嘅自己。如果你未揾到嘅話呢，歡迎你同我一齊繼續去改變自己，甚至乎係可以改變身邊周圍嘅人，而改變呢個世界。咁多謝大家收睇與拐杖看世界，我係你哋嘅梁 Sir，期待大家同我一齊繼續改變。